哇哇哇！真係好感動啊！豆沙包扒、豆沙包漢堡、豆沙包飯，哇哇！我嘅夢想終於實現咗啦！我唔客氣啦！哆啦 A 夢，哆啦 A 夢，喂啊醒啊！你今次一定要幫下我啊！豆沙包扒、豆沙包漢堡，我一個都未食到就俾你叫醒咗啦！你點可以破壞人哋個好夢㗎？發夢嘅嘢你就唔好當真啦！胖虎要教訓我先至大件事啊！就算明知發夢都好過唔好啊！你識啲咩啊？係我唔啱咯，不過我真係好驚胖虎啊！如果你肯救我嘅，我就請你食好多好多豆沙包啊，好唔好？真係嘅？咁梗係真嘅啦！即係幾多個啊？零用錢喺晒度啦。係咁好啦，咁樣就還真夢槍。用呢樣嘢就贏得胖虎。唔係贏唔到噶，你都係會俾佢教訓。吓？咁嘅射唔到子彈嘅，你支槍都冇嘢射出嚟，咁有咩用啊？總之你信我就得噶啦。大雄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？唔使走啦，開槍啦！瞓着咗嘅？佢喺度發緊夢啊！睇住你，試下我嘅胖虎旋轉啦！而家心情好翻好多，就放過你啦。今次算你好彩啦！還真夢槍係將而家想做嘅事呈現喺夢裏面，等人覺得自己真係做咗咁樣。哇，原來係咁樣嘅，總算冇事啦。咁你頭先應承咗我嘅我嘢，應承咗你啲咩呀？係啦，我知啦，買豆沙包啊嘛。你應承咗嘅就要做。其實我有其他嘢好想買噶。你去邊啊，大雄？一定要做晒功課先可以出去啊吓！係喎，我仲有好多功課要做，媽媽唔講我差啲唔記得添。不如休息一陣先啦，唔係攰得滯對身體唔好嘅。我覺得咁樣坐喺度都好輕鬆啊。係咪真噶？唔好勉強自己啊！媽媽到底發咗個咩夢呢？唔好理啦，去買豆沙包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咪住啊！買豆沙包之前我都想試下發夢啊！再唔快啲去嘅話，金仔屋嘅豆沙包就會俾人買晒噶啦！都係一陣間啫嘛，好冇？胖虎喺度啊！其實頭先佢都係喺夢裏面教訓咗你啫，所以我咪喺夢裏面解決翻啦。點樣啊？係咪又想我教訓下你啊？胖虎旋轉，跟住仲有胖虎背摔，睇住你，咁嘅咩話？我要學翻你。好似真係做咗一樣啊！而家個心舒服晒啦，可以啦，今次就咁算數啦。講咩啊？你應該覺得好滿意啦。快啲買豆沙包啦！冇錯啦，射哆啦 A 夢嘅話，佢咪會覺得已經食咗豆沙包咯。好啦。係我爹哋一個 friend 幫我攞佢張親筆簽名相㗎。你就好啦。係啊，好啦，唔好手多多啊，費事印咗啲紙毛落去。好啦，大雄，你控到個埋做咩啫？係啊，搞到大家都咁羨慕我，唔係咁好㗎嘛。
大雄，你頭先其實係想射我嘅係咪啊？你根本就唔捨得買豆沙包俾我。哼！等我都用槍射你，然後趁你瞓緊覺嗰陣就帶你去買豆沙包。竟然有第二支好家矛啊！咪走啊！大雄喺度見到你就啱啦，嗰間鋪頭做緊大特價，你幫我攞嘢翻去先啦。吓，而家睇你走得去邊？豆沙包！咁之弊啦，點算啊？媽媽，對唔住啊！你幫媽媽攞嘢翻屋企啊，唔該晒喎。識得幫起媽媽好乖啊！為咗食豆沙包就變成咁樣，哎呀！豆沙包啊！咪走啊！總之你點都要求其買一件噶啦，唔係我就唔走。點會一件咁少啊？我全部買晒。多謝幫襯，今次賺咗好多錢喎。大雄點解你啊？哎呀，你攞嘢唔好意思。今次弊啦！點啊？最後都係我贏咗啦！唉，搞掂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哎呀，係大雄啊！咁嘅，一邊瞓覺一邊喺度笑嘅。我就准你做我嘅新娘啦！好開心啊！多謝你！有冇啲更加開心嘅事咧？啊！好啦，一於發翻個俾老師賺嘅夢啦！大雄，你冇得走啦！好煩啊！太好啦，仲有好多豆沙包啊！好啦，就買夠100萬yen啦！嚟啦，全部係你嘅，慢慢食啦！竟然可以一次過食到咁多豆沙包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好似發緊夢咁啊！食得太多啦，而家見到豆沙包都怕怕啦。多謝大雄，全靠你咋。得咧，唔使客氣。太好啦！最後係我贏咗，好玩啊！好彩係我出手快過你啫。你咧去買豆沙包。